Isabel，你知唔知最近有個人贏咗香港青年舞台魔術大賽啊？係咩？我唔係好清楚喎。我對魔術都唔係好多了解。唔清楚冇所謂，我一陣變一個俾你睇啦。好啊。唔好眨眼啦喎，3、2、1。下次實力少少。OK。本節目由盈天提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許浩翔 Kingsley， 大家可以叫我做阿 King。阿 King，你有冇啲咩好犀利嘅魔術絕招或者魔術表演你好中意嘅咧？有介唔介意同大家分享下咧？好啊，大家好唔好學啊？變盒嘢飲俾大家請大家飲下。哇！點做到㗎你？魔術嘅初衷，我中意咯。但係點解我會開始玩魔術咧？係因為細個嘅時候，真係有段故嘅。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就去食 buffet 啦，然後咧我就排隊等攞嘢食啦。然後咧前面有個魔術師，佢拎住咗一張紙，一個打火機咁樣，佢就一下燒咗咗張紙，變咗支玫瑰花出嚟。哇！真係搞唔掂。當時嚇到我真係差啲要着2條褲。哇！所以我睇完之後咧，就覺得佢好勁啊，所以就開始玩魔術啦。但係點解可以堅持到而家咧？都係因為我中意咯，同埋有時變完魔術之後，觀眾俾翻我嘅反應，我都覺得係我嘅動力之一。阿 King，咁請問你對依家營銷嗰啲破解魔術嘅片有冇啲咩睇法咧？喺網上邊咧就有分2種嘅，一種就係魔術嘅破解啦，另一種就係魔術嘅教學。咁有咩分別咧？咁破解咧，佢淨係講魔術後邊個秘密俾你聽啦；而魔術教學咧，佢就係會教埋呢個魔術點做啊，佢有咩細節要處理啊，表演應該係點表演咁樣。所以我覺得魔術破解咧就好似你喺度彈琴咁樣，跟住咧隔離有個人就話彈琴啫嘛，我有隻手有部鋼琴我都識啦咁樣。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就好似有少少唔尊重魔術咁樣。阿 King，你覺得澳門同鄰近地區嘅魔術文化有冇啲咩差異咧？同埋你對於澳門未來魔術嘅發展有啲咩睇法？澳門咧就相對比較其他鄰近地區係少人啲嘅，地方又細啲啦，所以咧直接啲嚟講就係玩魔術嘅人少啊。係啊，所以咧喺澳門咧，你好少見到一啲魔術比賽啊，或者一啲講座咁樣嘅。前幾年係都有嘅，但係呢幾排都見唔到啦。見到近呢幾年咧，我都見到有啲魔術協會嘅興起啦，跟住佢都有搞一啲表演啊咁樣嘅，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好嘅方向發展緊咯。魔術喺澳門近而家呢一年嚟講，希望可以 keep 得住。阿 King，想問下你點樣緩和上台嗰一刻同埋同觀眾表演嘅緊張感嘅咧？咁通常我係表演之前啦，我就會坐喺度乜都唔理。跟住咧就喺度 hea 啊，即係通常可能前一個唱緊歌咁樣，下一個就到我變魔術啦。跟住咧我就會坐喺度 hea 下飲杯嘢咁 chill 啲嘅。跟住咧喺呢個時候你可以做一個呼吸法，4-7-8呼吸法，就係咧你吸氣4秒，跟住再閉氣7秒，再慢慢用口呼8秒咁樣。因為你緊張嘅時候咧，你通常個心就會係咁震，心震。唔好意思，就會係咁震，但係你做完呢個呼吸法之後咧，你就會成個心就會冇跳得咁快。好，最後阿 King，你對於想學魔術嘅人有冇啲咩嘅建議咧 ？OK，就係咧，千祈唔好為咗想識女仔跟住學魔術，係啦，因為咧冇咩用。又唔好話冇咩用嘅，你可以多一個話題咯。但係即係以我為例啦，就算我而家個女朋友都唔係變魔術識翻嚟，呢個市面上而家好多魔術師嘅女朋友另一半都唔係魔術識翻嚟，所以千祈唔好為咗想識女仔跟住就去學魔術。咁如果你真係真心想學嘅話，過嚟揾我咯，都得嘅都得。或者你可以加入我哋澳門魔術家協會，你平時可能 IG 上面見到，你都可以加入我哋，都可以學到魔術㗎。咁你依家係咪即場教一個魔術啊 ？OK。Watch 心一個心，2個心，係雙心。OK，真係俾面。